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令狐津啊，大師哥啊，多謝大家嚟我呢個頻道啦。但係喺我呢個頻道裏面，你知唔知要做啲咩噶？你哋 like 咗未啊？你哋 comment 咗未啊？你哋訂閱咗未啊？你哋介紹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？識嘅人唔使講啦，更加應該要啦，係咪？未嘅話，你哋好快啲做啦。如果唔係，快啲離開啊！俾我知道，我真係會打鑊你哋啊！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，只係會介紹一啲個股裏面嘅支持位啊、阻力位啊，我最多都係夾雜一啲唔同級別裏面嘅 MACD 啊、RSI 啊、啲線啊、柱啊、諸如此類嗰啲嘢啊，炒埋一碟啊、攬埋一住啊嗰啲咁樣啦。最後就會加插一個大家最期待嘅 simulation 啦，我就會去模擬一下個股價，如果去到我講嘅位嘅時候，無論係阻力位、支持位，佢會有咩變化啦 ，MACD 會係點啦，去俾大家一個參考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個股票係升係跌，記得唔好跳片睇啊！我知你哋成日都跳片睇噶。好啦，幫阿媽天珠望下隻9939啊，開拓藥業係嘛？1個7毫8啦，升咗5毫8啊，又係睇埋呢啲股啊你50.88% 啊，9400萬成交啊，都妖妖地噶啦，呢啲一睇都已經知。一筆上咗嚟日線，1蚊8，一陣間翻轉頭幫你望一望啦。我哋睇晒啲大細級別先啦。周線就冇乜嘢睇嘅，周線都見到佢一路橫行緊嘅啦。呢度周線可以望一望嘅，過7有個支持位啦，有個支持位啦。過7過4附近有兩個中樞啊。呢度都有個中樞，中樞一個4毫4同一個4毫2都有個啊，各有一個中樞。線柱暫時望都 OK 嘅水面。月線就冇乜特別啦，都係橫行緊啦。望下30分鐘先啦，30分鐘都冇乜特別嘢睇到咯。你見得到呢度一筆上去，下低呢啲筆太細啦，睇唔到啊。好大條上影線，MACD 柱向下走緊啊，線就都向上走，但係有少少好似唔係好夠力啊。呢度有條上影線好長啊，去到個8。睇下60分鐘多唔多啲嘢睇啊啦。60分鐘同30分鐘都差唔多噶啦，都睇唔到有啲咩背馳啊。有啲線太細條，呢度太窄啦，呢啲位。呢度有個中樞，睇下咁樣望到啦，略都勉強望到嘅，上升一筆就肯定背馳咗噶啦，下跌差唔多啦，冇乜太大特別，就呢度有兩個次級別中樞，下低過3，一個3毫3，一個2毫8，一個2毫4都有個支持位啊，同埋一個好大嘅裂口，都冇乜特別啦。呢啲急升股通常都冇乜嘢可以睇得到嘅咧。呢度我哋收細少少望一望啦。就升得咁急買入去，就預咗有個坐艇嘅風險啊。呢度望一望，睇下可唔可以升多1-2日啦。今日即係禮拜5叫第一日升。呢度可以望一望啲力度嘅。擺翻5個位，睇下個力度係點樣走咯。都係啦，肯定噶啦。你4、5同2、3比一定係背馳啦，仲要好大筆嘅背馳啦。就下跌嘅動力都減弱咗噶啦。上升嘅動力都仲喺度嘅，OK 嘅。望落去，不過你小心佢升得急回得急嘅啫。呢度有一個4毫4。一個4毫4頭先都講過噶啦，應該就係周線嗰個，係咪周線啊？周線定月線？我睇下先。周線啊，周線一個4毫2，有個中樞，一個4毫4都有個中樞啊。呢度我擺兩個位啦，一個4毫4，一個4毫2啦，都係 VIP 位噶啦。好啦，再望下上方、下方啲位先。呢度都有個大中樞，一個7左右啦。呢個大中樞，呢個大中樞應該周線頭先有一個，呢個位嚟嘅應該周線。一個4毫2，一個過7呢個位，應該過7啊。呢度過7周線有一個大位嚟嘅，都係一個 VIP 位。上方就通常都升得咁急都難睇嘅，你睇下最高去到89蚊添啊。再望上邊少少有冇位呢？7個幾、6個幾呢啲位都難睇嘅啦。你去到6個幾你冇可能同你講話會升到上6個幾噶嘛，係咪？呢度周線就而家喺呢個位啊。再望上啲就2個7毫7有一個位。附近就呢個頂咯，一個9毫8都有一個。呢度一個7毫7之後，呢度出現咗一個頂分型嗰個頂，但係佢呢個唔成筆嘅呢個頂分型。攞住呢個釘先啦，一個
個9.8或者呢個底都得嘅，兩個3.2都得。我擺住個1.92先啦。咁啊呢度又係啦，1.8一個9.2兩個位。咁就嗱1、2、3三個位，咁就3條線就5個位，咁啊冇噶啦，下低再擺低少少就過3呢啲位嘅咧，一個3.3嘅啦，呢啲位暫時我諗，除非回得好急啦。咁啊 MACD 你見得到佢線柱都向上走緊噶啦，咁啊都冇乜特別噶啦，肯定係升得咁急呢啲位。咁好啦，我哋擺埋啲位俾你參考啦。咁得啦，企穩過7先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挑戰高少少啦。冇嘅話落翻嚟小心 VIP 位啦。呢兩個都算大位嚟噶啦。呢兩個位跌穿就應該都收皮噶啦，同埋跌多過一半啊，即係一個3.3啊，呢隻股都可以收工噶啦。好啦，望埋籌碼區先啦，你睇下呢啲全部都係妖股嚟噶啦。其實呢啲都真係呢啲籌碼你睇下，100週之前就坐晒啲蟹貨喺度噶啦。咁啊買入去就自己承受個風險啦。咁啊主力都開始多翻，一路都冇噶啦。咁啊主力都入翻場啦。咁啊禮拜5嗰一日，咁啊自己參考下先啦。咁啊都處於個強勢噶啦，弱咗幾日之後一下爆上去，咁應該呢啲都追唔切噶啦。咁啊自己留心啦。好啦，咁啊統計就係咁依做一做啦。咁啊都係啦，大家如果唔明大師嗰啲術語啊，自己揾翻嗰個教學啊，教學裏面啊。唔係 playlist 啲去 playlist 揾翻個教學啊，所有武功秘笈喺晒裏面啊，自己睇啦嚇。咁啊對上10日3支陽燭5支陰燭平收2日啊，5升4跌1平手啊。咁就10日前就1個1毫6，而家升咗差唔多5毫幾6毫子啦。咁啊平均成交就1.13億，就冇成交嘅千零萬成交1億嘅啫。咁啊禮拜5升咗9倍啊。咁啊1.49，咁啊平均價就個半左右，咁啊同而家比爭咗2毫零，咁啊上下波幅7毫子，咁啊嗰7毫子啊大有5毫子就係有差唔多6毫子啊，就禮拜5做出嚟噶。咁啊自己思考下啦，咁啊禮拜5收市價、成交價、10日前收盤價，跟住之後個成交價，咁啊同埋嗰個平均價，咁啊自己再望下個圖啊，睇下自己攞到啲咩感覺啦。咁啊，總之呢啲股就自己執生啦嚇。咁好啦，你做埋個 simulation 啦，都冇乜嘢好 sim 噶啦。其實你一路上嘅話，咁你咪繼續延續一筆上去咯。咁我睇下有冇機會挑戰一個9毫2呢啲位咯。如果唔係嘅，翻落嚟就小心啲啦，要都冇噶啦。呢啲咁急升嘅股其實都好難睇嘅。你咁大支 K 你跌到咩位？係咪咁？你見得到線柱都 OK 嘅，都靚仔嘅。你跌10零20個 percent，佢先至個嗰個 MACD 個柱同線先有啲反應。咁啊嗱，都係啦，冇啦。呢啲升得咁急嘅股，其實都冇乜位可以睇嘅啦。自己望住呢啲1、2、3號位做住個參考先啦。咁啊9939啊開拓啊，咁啊係啦，開拓下你自己後邊嘅股價啦嚇。咁啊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